信啊，今年第一次嚟坪洲嘅抽水站碼頭釣魚，都有成年冇嚟㗎啦。咁啊，天氣冇咁熱，就過嚟玩下啦。咁暫時都冇乜人喺度嘅，都係去呢個前面嗰個平台位呢度釣下啦。晏啲就翻去南灣嗰邊釣，因為即係搭船經過咧，見到南灣嗰度咧就有人釣緊。咁下晝睇下佢會唔會走，就多啲位釣下咁啦。好啦，開始。喺碼頭邊發現一嚿好有味道嘅樹頭，去晒皮，好靚啊！沙鑽仔，細條。細兜，今日啲沙鑽真係細條，秋冬季冇理由咁細嘅。轉返過嚟南灣呢邊，釣放都係一般，可能要再晏啲，等啲水再漲返高啲先至好釣。好啦，繼續啦。整返條齊頭閘，中中挺挺咁啦。嚟到神樂苑碼頭釣魚。今日同我一齊釣魚嘅咧，仲有
上一次嘅鐵粉，佢而家咧就喺我身邊。Say hi。Hello。我哋又見面啦，一齊釣魚。不過你細佬就唔舒服嚟唔到，係啦。咁我哋就一齊釣下魚先啦。啱啱開始，而家咧啲水咧仲係退緊嘅，咁應該下晝會好釣啲。咁睇下有咩收穫啦。好，陣間見。終於有條沙柱玩下，不過都係偏細啊。秋冬季再大啲嘅應該。好啦，繼續。慳時間。終於有條牛抄，就唔使釣角抄，不過都係丁咁大條。面口扁面嘅鱷魚啊！哇！幾經辛苦先釣翻條沙轉仔，超難釣。今日冇乜流水，好難釣。哇！等漲高啲睇下會好釣啲啦。想話及佢就咁及佢上嚟啫。哇！打三高，正。